Hello， 各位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的士佬日常。今日11月9號啫，越講越遠啦。咁今日星期日啊，咁時間嚟到早上6點15分啦。咁依家就即管碌出去睇下有咩做啦。依家 Uber 地圖咧係好誇張地全地圖加成啊！咁今日晏咗出嚟啦。其實今日就唔關任何人事嘅。我叫個夜間就你遲1個鐘交俾我啦，唔緊要，你遲1個鐘交俾我冇所謂嘅。因為尋晚咧，我話自己屋企嘢要整，一整就整晏咗，我索性叫佢遲1個鐘交俾我啦。再加上尋晚咧自己出咗街出咗一陣仔啦，好早翻去嘅。其實跟手就翻到去之後咧，又有嘢要搞就係咁咯。所以咪叫佢不如你晏1個鐘啦，唔緊要啦，晏1個鐘都 OK 喎，咁樣咯。咁佢自己又覺得冇乜問題，最好不過啦。而家就係啦，而家就正式開工。睇下今日有咩做啦。我跑住節車喎，好啦，等佢啦，轉頭再講。時間就嚟到12點半啦，哇！隔咗咁耐先至再嚟做段片啊！到底有乜搞啊？其實中間就真係冇做好多嘢啊，真係完全冇做好多嘢。首先第一單就喺裕華街就有個女人截車跑住截停我，落咗鑽石山站嘅啫。去完鑽石山站之後咧，諗住碌出九龍城旺角嗰啲噶啦，博下執個美彩啊嘛。結果美彩執唔到啦，執咗個星河名居啊，星河名居就入機場。竟然係入機場，你冇聽錯啊！機場之後咧排得太多車，今日咧我就去咗港珠澳度排，因為咧排2行隊啫，喺嗰度排一排咯。結果我排咗2個半鐘，淨係喺浮台都起碼排咗我1粒鐘。你話誇唔誇張？但係都唔緊要啦，我因為真係好攰，我都要喺港珠澳嗰邊瞌一瞌，休息一下，好少少咯叫做。最後排咗支過咗去馬場啦，沙田馬場啦，車過嗰啲馬會會員啦。而家順便帶大家行下呢一度啊，呢度東涌。我哋直去就裕雅苑啦，直去見到右手邊白色嗰啲咧就裕雅苑啦，左手邊嘅就係喜來登酒店啊。好，繼續啦。去完沙田馬場之後，我就上咗水泉澳度食咗個飯啦。食完個飯一出嚟就即刻整咗支科學園俾我嘆下。又係攞靚妹截車去科學園。原地跳個客上嚟，過咗嚟東薈城啊。依家就兜一兜過嚟 Sheraton 呢邊，又及下睇下有冇料到咁啊。如果呢一邊有啲 order 做下嘅，咁做下都無妨嘅。就其實係即管睇下依家點樣嘅啫。而家呢一邊啦，哇 Sheraton 呢邊都排大隊，算啦，即刻走啦。有機響先至做啦，冇機響都唔做噶啦。頭先講啦，右手邊係裕雅苑啦。呢條路直去係去邊咧？就連小弟都唔知啊。可能係去地盤嘅啫喎，又或者去啲咩地方咧？小弟都唔太清楚啦。即管同大家一齊尋幽探秘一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如無意外咧，就成個都係地盤嚟嘅。
長東村啊，喺右手邊啊，起到有個雛形出咗嚟㗎啦。咁派樓咧係已經派到嚟呢個位置㗎啦。咁而家見到都仲有啲係仲未起好啦，咁所以好大機會都係地盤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啦，呢一區如果住起上嚟嘅話咧，即係起好晒，大家入晒伙嘅話咧，我相信係都幾好住嘅，咁就都唔會話太差啦。咁始終你又望到機場啦，特別你喺機場翻工嘅話，嗌車翻去我諗都一嚿水到啫，咁就唔會話太差啦。咁而家呢度咁樣轉咗又會去邊咧？小弟都真係唔清楚啊。總之而家我哋就喺長東村嗰邊嚟㗎啦。咁我相信其實都開始睇樓啊、裝修嗰啲都開始有㗎啦。你睇下已經開始陸陸續續啲人都過晒嚟，供晒過嚟呢邊睇下自己間屋係點啦。收晒樓嗰啲就一定會嚟睇啦。哇！但係原來都咁鬼隔涉。咁基本上你住得東涌，我諗你都唔會離開咧。即係你個生活圈以後就只會係喺呢一度啦。咁而家我哋面前過埋呢盞燈之後咧，見到側邊啦，側邊呢一紮咧又係公屋嚟嘅。咁呢個公屋應該就係迎東村嚟㗎啦。咁迎東村嗰邊咧，我哋轉頭兜埋過去咧，仲有個地方叫星柏同埋東環啊。咁特別係東環啦，星柏係少啲嘅。特別係東環就會比較多喺機場返工嘅，不論係空姐、機師定係一啲相關工作嘅人啦，都會住喺嗰度啦。即係經常性都會彈啲 order 出嚟，就喺東環出發㗎啦。東環係特別多啊，星柏真係少好多㗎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咯。咁到底點樣去啊？呢啲一陣再話俾大家知啦。依家等一等燈先啦，反正都係咯，都要等㗎啦。反正係咪都依家同大家一齊尋幽探秘啊嘛，講到明順個片咁樣帶大家行一行咯。有啲路我都未行過，以前迎東係都仲未可以貫穿嚟呢度㗎。前面唔行啦，逼一逼佢提醒佢啦。咁以前咧你睇就好似有道閘咁樣閘住唔俾你行嘅，依家終於通埋啦，所以係好誇張啦。佢呢一整個 area， 只係啲私樓就慘啲咯。你睇東環嗰一紮原本前面咧係望住個海係靚到不得了嘅，咁你依家前面整一紮長東村，咁你點搞咧？係咪？仲要係公屋喎，居屋都唔係喎，公屋喎，仲要係。咁又令到市值又再跌咁啲啦，本身都已經唔係高啦，嚟緊呢度肯定交通交匯處啦，唔使講啦，巴士仲慘一定喺度啦。咁而家呢個位我哋轉右入去咧，可唔可以咧？可以。咁就會見到我講嗰兩個屋苑啊，電單車轉入去嗰度就係東環。咁而家 mini 呢一個位，呢個位唔係叫星柏啊，唔好意思，叫星匯啊。咁mini 頭先入去嗰個位叫星匯，咁係呢兩個地方啊。星匯就我車過嘅客就通常都係國泰城返工，就唔係啲咩空姐機師嗰啲咯。其實好易分嘅啫，咁你基本上機師同埋 cabin crew 通常都拖住喼㗎啦，咁好多時佢哋都真係住東環。但係國泰城通常孭個背囊返工嗰啲住呢邊咯，好多都係咁樣。車親都係呢入邊，其他反而少啊，係真係呢兩個屋苑會比較多。唔好問點解咧，我都唔知嘅。咁依家冇響過機啦，咁我又可以走㗎啦。
咁啊，暫時係咁多先啦，講下同大家一齊遊歷一下，就已經遊咗8分鐘出嚟啦。咁我哋轉頭先再講啦。時間就嚟到3點半啦。咁啊，話說頭先咧就同大家喺呢一個東涌度遊覽咗一下啦。其實都係大家陪一陪我兜個圈，睇下到底嗰一橛依家啲路係點樣啦。咁我哋先後行咗呢個裕雅苑啦、喜來登啦、長東村同埋迎東村啦，仲有呢個星匯同埋東環。咁我哋去咗咁多地方咯，咁我諗大家如無意外都要識得行啦，有啲位都要知道呢度大概喺邊度啦。咁去完呢啲地方之後，其實我都冇嘢做，喺個東涌度都冇嘢做，咁啊索性離開啦。咁啊一離開，其實我就去咗呢個美孚氣站度補氣先，咁啊，因為今日都用咗好鬼多氣啊，咁啊跑咗都將近300公里啦，今日。咁咧跟手咧一補完氣一出翻嚟，庾澄軒就過咗去奧海城啦，呢個 Uber 啦。跟住奧海城就都落埋客之後，就直頭喺附近咧有個理工大學噶嘛，嗰個 Speed 啦。咁啊，上咗一堆大陸人就去 W 酒店，哇！成程車即係咁短路程，嘈到不得了，嘈到我隻耳都嗡嗡聲，勁辛苦。咁啊，好彩去到 W 酒店一落車之後，喺我等緊另一個客嘅途中，我有時間俾隻耳休息一下啫。哇！嘈到不得了啊！咁啊，原地就上翻個客，就過咗海就去英國文化協會啦。咁跟手落翻少少就去太古廣場，上埋個客去寶雲道啦。寶雲道啊，原地啊落瑞安中心。咁呢幾支係連住一齊係咁做都未停嘅。咁啊，所以就都算係咁咯。但係其實如果你問我想唔想過海嘅，我係絕對唔想。因為喺嗰個鐘數你一過海咧，我好清楚知道星期日個環境咧係好大機會你係Uber 啊，或者其他 Apps 都未必俾到單，你可以離開到香港島。咁所以其實我係唔想過去嘅。咁所以之後咧，我就要喺順德中心，即係港澳碼頭嗰邊排隊啦。咁啊，去完瑞安中心之後，其實就又再響機啦。咁本身諗住走噶啦，咁點知就響咗支君悅酒店啊，去利舞台，仲有10蚊貼士，咁啊十分之感激嘅。咁啊跟手咧，我未閂門啦嚇，個客就已經即係我啲客落完車，緊接住就即刻跳上車，驚我走佬咁樣啊！咁啊過咗去順德中心，所以點解我頭先會喺順德中心排隊咧？咁仲要順德中心嗰邊，我係完全唔需要排外面喎，我係直入去的士站，最後直路咁樣排隊。咁啊變相就十分之好啦。雖然都等咗一陣，咁等咗一陣之後就嚟咗呢一邊啦。有一見到前面寫住君爵堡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喺碧沙路。咁我就唔係喺呢邊嘅，我就入咗寶石徑嗰個銀灣別墅。不過我啊駛落嚟，咁啊順便揸翻架車上去嘅時候，可以睇下有冇機會俾大家睇到呢一橛又係點樣咯。咁而家就正式開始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其實點會睇你唔到啊？我駛出嚟係咪先？咁啊呢個20號、22號呢啲咧就最新噶啦，呢一段路最新嘅路嚟噶啦，就係最新嘅屋苑啦。咁而家咧咁啊繼續上啦。咁頭先所講嗰個寶石徑喺邊度咧？其實都不遠矣噶啦。咁呢個清水灣3號呢啲全部都係啲獨立洋房，有屋苑式管理嘅，十分之靚啊！有機會啊，我都想住呢啲地方啊，真係。咁寶石徑咧，其實咧而家大家見到啦，喺呢度有個路口咁樣轉入去，咁其實就係寶石徑，亦都係嗰個銀灣別墅。咁啊，其實我自從住過村屋之後咧，咁我就完全覺得住呢啲地方係冇問題嘅。
以前細個我就淨係想住啲交通極度方便嘅地方，住喺鬧市都冇乜問題嘅。但係住過村屋之後，就俾嗰份寧靜感染咗，咁我就好，即係就算依家想話搬屋搬翻出去都好啦。in case我真係有機會要搬翻出去出面住，唔同屋企人住嘅時候，我都會偏向係揀翻呢一類，即係啲寧靜地方嘅地點去住咯。咁樣真係舒服好多嘅，因為咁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就US 啊，呢啲不得了啊，真係。咁啊，再着機一陣，睇下會唔會又有機響下咁樣咯。咁啊，而家咁啊，成條碧沙路大家就睇到啦。嗱，咁啊，碧沙路之後仲響，接唔切添。如果咪入埋去帶個客出坑口添。去呢一橛清水灣咧，係好興有啲客係會嗌車就出翻去坑口站嘅。呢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咯。咁啊，標位呢度啊，有陣時大家要攰嘅咪入開嚟呢度去買到休息下，風涼水冷見舒服嘅。咁係啦，今日嚟講我都收工啦，唔做噶啦今日。除非有啲嘢出翻去啲氣站附近啦，否則我都直接收工算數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先，我哋明天又繼續咯喎。咁啊，明天再見啦！記住啊，訂閱同埋撳鈴鈴啊，睇住你哋嘅 mon 實嚟啊嚇，記得撳訂閱啊，唔好唔撳啊。咁啊，撳埋個鈴鈴啊，每一次出片你都知㗎嘛。咁啊，仲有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啦。咁啊，今日就係咁多先。咁今日就帶領大家就行咗迎東、裕雅、長東，咁啊，星匯、東環，仲有頭先嘅碧沙路啦。咁啊，呢啲原本有機會係會喺肥仔路線度出嘅片咧，咁今次就喺呢個的士佬日常同大家行咗一轉啦。希望之後大家都知道點樣行啦。咁可能遲啲呢個迎東嗰一橛啊，嗰一楷啊，我會再重新出一次肥仔路線俾大家睇嘅。咁希望到時大家都會繼續多多支持啦。咁今日就真係咁多先啦。我哋明天見，拜拜。